好多。你啱啱搞咁多嘢，兩個字，打出你啊！打出佢話阿偉教㗎，你好靚仔咁講。跟住好 good 咧就係快啲啊！繼續啊！我哋繼續嗰邊啊，繼續嗰邊。點應對點部署啊？你打咯。我打啊！咁三，我打得嘅。我大佬就講唔講嘢啊嘛，我想落得去㗎。又換衫，你不如兩件着住啦。好攰喎，唔使換啦，黑色。快啲啊！Hugo，快啲啊！係咪都舉個手先啦？5秒進攻。唔係喎，搞嘢喎，個波有 AIA 喎，但係佢輸咗喺下。係咩？個波有 AIA 唔係嘛？嗰個 A 唔係 AI 個 A 咧，睇唔到啊！但係呢個 A 係咯，好明顯我覺得係。佢唔知輸咗，佢肯定印咗個波係。係喎，個波印咗 A 字喎。係喎，彩蛋嚟喎呢個。波仲有個 A 字。佢做錯咗，因為輸咗落個紙度咯。多謝老師嘅陳總，未進攻。